咁如果你仲在世嘅話，我希望你活得好。好難過呢個案，我其實呢單案件我係即係查咗好多資料查好多啊。資料，同埋咧，我其實以前寫危險人物嘅時候已經覺得呢個陳漢棠係冤枉嘅。咁所以希望你哋過得好。我盡咗我嘅能力去將呢個案件入邊我認為唔合理嘅地方講出嚟。咁係啦。翁靜晶，危險人物2.0。又嚟到危險人物2.0啦，身邊仍然都係楊雲峰律師。咁上次咧，我哋就講到咧1972年3月17日發生嘅一單案件。呢單咧就係香港第一單以呢個冇人證物證，淨係以科學鑑證入罪嘅一單嘅謀殺案。咁被告人咧就叫做陳漢棠，死者咧就係黃玉蓮，當年係17歲嘅。咁事發嘅地點咧就係舂坎角嘅一個高官宿舍。咁而咧個單位咧係屬於一個叫做麥理安嘅一個政府高級律師。咁呢個人咧個背景非常之有勢力。咁啊佢個阿哥咧就仲係咧呢個紐西蘭嘅國防部長。咁再加埋咧後來係做咗紐西蘭駐美大使嘅。咁咧而案發之後咧呢個麥先生嘅老婆啦，阿麥太咧亦都去咗美國嗰度咧就攻讀法律。後來喺嗰邊咧成為一個舉足輕重嘅一個法律界嘅律師界嘅權威咁樣嘅。咁而呢一個死者係一個小人物啦，佢係住喺木屋區，屋企有好多兄弟姊妹要養，爸爸年紀大，咁就係唯一一個賺錢嘅人。咁佢同埋佢家姐咧都係幫嗰啲西人打工嘅。不如等我講下被告陳漢棠啦。陳漢棠被捕嘅時候咧就42歲嘅，咁佢咧就有個太太同埋有個好細嘅女嘅，佢住嘅地方咧就喺西環嘅。咁咧佢咧嘅工作咧其實都係做一啲工人嘅工作。咁咧佢咁啱咧，佢工作嘅地點咧就係喺案發嘅單位附近啊。佢形容為100碼以外附近島嘅，喺嗰度咧佢做看更啊咁樣嘅。咁但係佢除咗做看更之外，佢都有啲兼職，可能幫人哋洗下車啊、掉下垃圾啊咁樣咯。當中一個咧，佢幫忙洗車嘅咧，就係咧我哋上一集講到嘅，就係案發之後呢個麥太話屋企有啲怪，咁於是咧佢就唔肯自己開門入去，就揾咗米路士警司啦。咁米路士警司入去發現咗屍體之後咧，就即刻去揾另外一個住喺同一棟大廈嘅夏利士警司。咁呢個夏利士警司咧，後來都有上法庭度做證人嘅。咁點解咧？就因為陳漢棠咧幫人洗車嘅其中一個客戶咧，就包括呢個夏利斯警司嘅。咁好啦，發生咗案件之後咧，所有人咧四周圍都被問話啦。咁就包括陳漢棠啦。咁警察亦都去問佢，就話你事發當日係做過啲咩啊？去咗咩地方？咁佢咧就咁解釋嘅。佢事發當日咧，佢就話佢完成個工，佢哋翻朝頭早6點半就翻工噶咯。咁啊，翻到上晝中旬，即係大概話9點半鐘度啦，佢就離開咗嗰個地方。10點半就翻到屋企啦。之後咧就一路都係照顧個女同埋煮飯嘅。直到下晝5點半咧，先同太太咧去睇套電影叫做《午夜牛郎》，就話去福星戲院睇嘅，好似係嘛？係啊 ，Fox Cinema。係啦，咁好啦，咁跟住就都冇乜嘢啦，就問咗佢就係呢個3月26號嘅。咁案情發生咗，即係案件發生咗12日之後，就問咗陳漢棠，就唔覺得有咩問題嘅。咁嗱，你聽見陳漢棠嘅背景咧，其實咧同歐陽炳強好似嘅。係啊，佢都有個太太，有個好細嘅女。係啦，咁好啦，究竟點解警方會盯上陳漢棠咧？咁就因為咧負責呢單案件嘅警員啦，叫做 Mr. Wiley 嚇。呢個 Mr. Wiley 咧就揸車經過案發現場，佢就見到陳漢棠。咁佢同唯一一個報導啊，就係呢個南華早報啊，要揾微型菲林啊。呢個淨係南華早報自己檔案都俾唔到你嘅。咁揾微型菲林，佢就話咧，佢揸車經過嘅時候，佢就見到陳漢棠形跡可疑，於是就同佢傾偈。陳漢棠咧就話俾佢聽，佢都識得好多警員嘅，包括咧喺案發嗰個宿舍嗰度咧個夏利斯。你記唔記得邊個夏利斯啊？夏利斯就係咪米路士當時咪幫麥理安太太開門入去發現呢個案件嘅都係住喺個宿舍附近嘅另一位警司嘅朋友。佢直情係住喺個宿舍嘅啦。咁呢個咧就當時阿麥太翻到屋企就話覺得有啲奇怪，佢咧就自己冇打開道門入到去望究竟發生咩事，而咧就好似預知有謀殺案咁嘅噃，佢就走去隔離敲門叫
米路士叫嗰個警司陪佢一齊去睇喎，哇！佢真係先知先覺啦。咁米路士揾到個死屍之後咧，又唔係即刻報警嘅喎，走去揾夏利斯警司先至去決定報警嘅喎。咁呢個夏利斯咧就係阿陳漢堂幫佢洗車嘅嗰個警司嚟嘅。咁嗱，總之呢個陳漢堂無端端牽涉入呢單案咧，就唔係無端端嘅。咁韋利咧就講係因為佢自己揸車經過眼明手快，見到有個人閃爍經過，就覺得呢個人有問題，形跡可疑啊！形跡可疑，咁咧就話呢個人有問題啦。咁嗱，你又講一講呢個神探韋利或者叫威利啦嚇，你講下佢個背景俾大家聽下。好啊，咁其實唔係淨係我哋講啫，根據呢一個亞洲社會科學雜誌喺2018年出嘅一篇論文咧，係記載咗呢位幹探嘅威水史嘅。咁咧佢咧好多學生咧嘅供詞咧都講咧就係呢個威利幹探咧就係濫用暴力嘅。咩學生啊？即係講緊咧就係香港1967年嘅時候咧嗰段暴動期間啦嚇，咁暴亂期間啦，咁咧就有好多即係被捕嘅一啲學生咧，咁佢哋咧就喺2018年呢一次咧都仲係在生啦，呢班人就做翻一個記憶，就話咧當時咧佢同呢一個威利咧嘅接觸啦，咁嗰啲學生點講啊？嗱。即係咧，佢話咧，譬如係中大學生會嘅記錄咧，就話威利咧就話咧對住一啲和平嘅學生嘅示威者咧，係好似如狼似虎、暴力咁攻擊佢哋嘅。咁咧，似乎咧睇到仲有好多供詞咧，都話咧佢咧係即係唔需要俾咩原因咧，就突然咧就會打佢哋啦。即係話屈人咯。其中有一個學生就話咧，其實咧就佢俾阿威利拉嘅時候咧，嗰陣時成日普遍咧好多中華人警察咧都同情咧67年嗰陣時有好多嘅華人示威者嘅。咁因為呢一個報告其實就叫做中國國籍認同同埋1960至70年代嘅學生運動。咁呢個2018年一個學術嘅刊物嚟嘅。咁入邊咧就有講到咧話，其實華人警察就普遍同情啲華人學生，咁但係咧入邊最得人憎嘅嗰個最惡嗰個咧就係呢個韋利啦。呢個韋利咧係種族歧視受害者嚟嘅。咁咧佢咧就捉咗啲中國學生之後咧，打到人哋遍體鱗傷之後咧，就仲要話係嗰個學生打佢，仲要嗱你哋大家睇到呢個中國學生打我啊咁，個學生就話唔係啊，你哋見到係佢打我，打啦就打多兩拳，然後咧就落去好多 charge， 就話咧唔單止告佢非法集會啊，仲要告佢襲警啊，仲要告佢搶犯啊。咁就所以咧好多當時受呢個威利害嘅啲學生咧，就喺呢一個2018年嘅期刊度咧就出嚟作供啦。咁就呢個威利咧就係咧就係呢個陳漢堂案件咧，就呢個南華早報啦。佢1974年1月嘅時候咧就接受訪問啦，以神探嘅身份，人哋問佢點解你會查咗咁多人啊？附近嗰啲地盤工啊，又有啲人拉過，有啲人放過，到最撈尾你會肯定係呢一個陳漢堂咧？佢就話因為佢揸車嘅時候見到佢形跡可疑，咁後來就知道咧，原來咧佢就喺夏利斯嗰棟嘢度幫人洗車，咁就於是盯上佢。咁好啦，咁佢係點解話呢個陳漢堂一定有罪嘅咧？就因為咧佢陳漢堂就解釋就話咧，案發嘅嗰日即係1972年3月17號，佢夜晚去睇電影，係啦5點半同老婆睇電影。咁嗱，其實我而家講就話5點半同件事係冇關係嘅，因為個死者係幾時死㗎？係1點20分到2點鐘度啦。係啦，咁5點幾去邊度睇電影關唔關事咧？嗱，5點半咧，其實呢個時間咧當然同案發嗰個死亡時間冇關係啦，因為死亡時間1點20分到2點鐘啊嘛。咁但係咧，被告咧講咗佢5點半咧係同太太睇套電影叫做《午夜牛郎》。咁呢個電影咧係喺個調查度咧就係有關係嘅。咁咧就係威利警探咧就問佢咧呢套電影到底係講乜嘢啦？咁咧佢就話一套牛仔片。咁咧威利咧就話唔係，呢套咧係一套咧社會性問題嘅電影嚟嘅。咁咧就發覺咧認為咧呢個被告咧喺度講緊大話。咁於是乎咧就開始咧更加有呢個疑問啦，就去開始查下嗰個案發地點，所有更加查一次咧唔同地方嘅人咧，到底會唔會有啲咩蛛絲馬跡咧係俾佢哋揾到嘅？咁啊好啦，咁啊即係佢《午夜牛郎》呢部戲咧，就話佢講個內容咧就同真正《午夜牛郎》唔同嘅。咁但係咧，究竟呢個陳漢堂有冇睇戲咧？定係睇戲嗰陣時瞓咗覺咧？定係淨係記得嗰套戲係牛郎？咁就答佢咧就唔知啦。但係其實完全冇關係嘅。但係呢個案件咧就將啲冇關係嘅嘢咧就變成好似好有關係咁樣，就令到其實呢個陳漢堂整個嘅過程入邊咧都幾被誤導嘅，可以咁講。
咁好啦，咁佢哋咧就呢個威利啦，就認為你講錯咗套戲嘅內容啦。咁於是咧就翻返去佢住嘅地方啦。咁就問話啦，就問佢啲鄰居就話當時咧案發3月17號，究竟陳漢棠係咪學佢話齋咧10點幾鐘就翻咗嚟湊咗個女啦？咁先頭咧其實佢哋之前問過下啲鄰居，啲鄰居都同佢講嘅一樣嘅。但係今次咧到3月20幾號嘅時候再去問嘅時候咧，呢班鄰居就反口啦，就話啦唔係啊，其實我唔肯定見到佢㗎。不過咧，佢叫我話咧，如果有警察問咧，就話我見過佢嘅。咁啲鄰居就反口啦。咁呢啲其實鄰居反口咧，係到上訴嘅時候咧，呢個陳漢棠嘅律師係有反對嘅，因為佢嘅講法就係話咧，係有人去嚇嗰班鄰居，有警察嚇嗰班鄰居，嚇到佢哋咧就要話佢講大話嘅。呢個係我哋保留嘅。咁好啦，咁就話。冇見過佢嘅，即係唔係嗰個時候見過嘅。咁而咧最致命嘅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到4月11號嘅時候，嗰陣時咧，阿威利咧就走去揾咗一個洋人，即係揾咗個西洋女人楊太太叫做咩名啊？Mrs. Rafferty 啊。Rafferty， 咁呢個 Mrs. Rafferty 咧就住喺咧嗰個被告工作地方嘅大廈嘅。咁佢咧就呢個又係有爭議嘅，因為咧到上訴嘅時候咧，呢個被告人啦，陳漢棠嘅律師就話咧：喂，你警察攞住阿陳漢棠張相走去問呢個 Mr. Rafferty， 你嗰日案發有冇見過佢啊？咁樣，而唔係問佢一個問題，你嗰日有冇見過啲咩人？而且曾經問過佢，佢都冇話過見過佢嘅喎。而家攞住張相去問呢個又係洋人啦，嗰個洋人集團入邊嘅一員，問佢話呢個有冇見過？咁啊，Mr. Rafferty 話有啊，幾點鐘啊？係5點幾6點鐘嘅時候，就話見到被告咧喺嗰個大廈嘅主閘個位置度咧係掃緊地嘅。嗱，佢嗰陣時話係睇電影嘅，你就揾咗個 Mr. Rafferty 話咧，你喺度掃地啦。咁又係嗰套電影，又係好似嗱，就算呢個 Mr. Rafferty 真係5點幾鐘見到佢，都唔代表佢有殺人㗎，因為佢係1點幾鐘死咗㗎啦嘛，嗰個死者。所以呢啲嘢咧就全部咧就係 side track 咗我哋咁。side track 咗，但係咧就好似俾嗰啲完全唔知情嘅人咧，就覺得呢套電影好緊要啦。咁就係其實個主體唔係呢一度嘅。好啦，咁有咗呢個西洋女人呢個洋女人嘅講法咧，就即刻咧就拉人啦。咁咧其實咧佢哋之前咧都曾經係搜過呢個陳漢棠嘅屋企住嘅地方，同埋咧就搜過去工作地點嘅，係應該係3月20零號嗰陣時咧就已經搜咗噶啦。咁咧喺佢屋企人揾唔到任何嘢嘅，工作地點揾到咩？喺工作地點咧就揾到一件啡色嘅女裝毛衣啦。咁咧就喺佢嗰個工作室啦叫做，咁咧就呢件毛衣咧就佢做咗一啲科學嘅鑑證啦。咁咧就基本上講先啦，就係咧對比起死者嗰件棉質嘅 T 恤，同埋咧死者着住嗰件棉質 T 恤，同埋呢件喺陳漢棠工作地方揾到嘅啡色女裝毛衣咧，仲有死者嘅拖鞋，仲有個死者個頸上面嗰條繩，係啦，係都揾到咧。同樣地有4種顏色嘅羊毛纖維喺度，黑色、白色、藍色，同埋咧有啲係混合咗咖啡色同埋綠色嘅，有4種顏色嘅纖維。咁咧佢哋唔係對比呢2種纖維係咪同一性質喎？係對比啲顏色係咪一樣嘅性質喎？而嗰個報告出嚟咧，嗰個所謂科學鑑證報告只係話嗰啲羊毛性質近似，咁咧就顏色咧就都係近似，冇話係一樣100%嘅。但係咧嗰個叫做科學鑑證嘅人咧，就可以行出嚟就話我100%認為咧呢兩件嘢係有接觸先至可以咁樣去產生嘅。咁啊，即係其實係叫做咬死屈佢噶啦。咁呢個當然都唔使講啦，呢個鑑證師都係外國人嚟噶啦。其實有冇人去特別提過點解會喺被告工作嘅地方揾到件女裝嘅毛衣咧？而有冇人講過點解呢件女裝毛衣會係佢入罪嘅證據咧？因為你係男裝我都仲講得去啦，係嘛？點解係一件女裝毛衣咧？究竟係陳漢棠着唔着得落嗰件女裝毛衣咧？點解個兇手係一個男人要着住一件女裝嘅羊毛衫走去殺人咧？講唔講得過去咧？因為嗰個講法就係話喺殺人嘅時候個兇手係着住呢件毛衣咁先成立噶嘛。點解佢會有件咁嘅女裝衫咧？咁仲有另外一樣嘢，咁咧我咧就抄晒咧呢啲香港嗰啲叫做每個月嘅啲報告啦。呢個咧就係1972年啦。1972年咧，如果你睇翻3月咧，最高氣温咧就23度幾嘅，平均氣温都係20度嘅。咁你呢個天氣着住件毛衣做咩咧？你仲要係着唔落喎，正常人。
第一咧就係熱啦，第二咧就係話你係做清潔工人嘅，你係做體力勞動嘅，你會出汗嘅，你會熱嘅。咁再加埋天氣亦都唔係容許你去着件毛衣啦。咁啊當然男人着件女裝毛衣亦都好礙眼啦。即係呢啲其實都唔合理嘅。咁入佢罪嘅咧就係呢一件嘅女裝毛衣。就話咧入邊有4種顏色咧，就同死者身上邊各樣地方，包括對拖鞋揾到嘅就近似。咁但係嗰個死者係會行嚟行去噶嘛，拖鞋揾到嘅邊度都可以 pick up 啦。仲有咧就係話佢呢一個鑑證咧係離開咗嗰個事發一段好長嘅時間嘅。佢嗰啲衣物啊各樣嘢有冇俾其他人污染到啊？有冇揩到第啲嘢啊？呢啲全部都冇一個好似而家咁嚴謹嘅一個嘅基礎嘅。以前咧所有嘢都係會擺落啲膠袋，即係而家會全部做擺落膠袋啊，所有嘢甚至即係 DNA 啊嗰啲都係做得好小心啊。佢呢個咧就好似求其其咁樣嘅。咁好啦，咁仲有中間一個過程咧，就係咧叫吐真藥啦。咁呢個陳漢堂咧就在控方即係警方嘅要求下咧，就問佢啦：你夠唔夠膽食呢粒藥？係啦，原來當年係有啲咁嘅藥㗎喎。即係食完之後咧，就話佢會有少少一個催眠嘅狀態，咁咧就講嘅嘢咧係好容易係講真話嘅，好難講到大話咁話喎。哦，即係誠實叉燒包，叮當嗰隻。係啦，依家冇啦，當然係。咁好啦，咁佢咧就話我冇嘢。嗱，呢個其實係對佢嚟講有利㗎，因為陳漢堂就話我冇講大話，我點解唔可以食呢個測謊藥咧？但係就測謊藥，咁佢就食咗啦。食咗之後咧，佢出翻嚟之後都係不停講翻咧自己係冇殺人啦。亦都有講咧，就話佢當日咧就係真係去咗睇電影，係睇咗嗰套《午夜牛郎》，咁係堅持翻佢所講嘅嘢嘅。咁好啦。但係咧，到後邊嘅時候咧，上法庭嘅時候咧，就唔俾佢用呢一樣嘢嚟講俾陪審團聽，就將呢個整份報告咧就從陪審團嘅視線中拎走咗啦。咁呢個都係佢上訴理由。點解你會唔俾我用呢份嘢咧？咁法官就話咧，當時佢係上法庭原審嘅時候就已經話想佢攞呢樣嘢出嚟啦。咁法官嘅講法就話咧，但係呢份嘢唔用得㗎，因為咧呢一種藥咧係唔合法㗎啦，已經唔用呢種藥㗎啦。所以咧就唔俾佢嗰個報告提堂就所以咧就幫到你都唔用得啦。而且佢話本來呢個報告係控方想攞嚟入你罪噶嘛，而家你話對控方冇用嘅，咁所以就無需要再呈堂啦。咁呢個其實好錯咯，因為呢個報告最緊要嘅就係可以證明到佢冇嘢隱瞞，佢坦蕩蕩，佢夠膽去食呢個藥，係咪已經有呢個作用俾陪審團睇咧？抽起咗唔俾佢用。最乞人憎係乜嘢咧？最乞人憎咧就係話點解法官依賴乜嘢話呢隻藥係唔合法嘅，話呢隻藥係冇用嘅咧？就係依賴一個法庭嘅判決。呢個法庭判決係紐西蘭嘅，而佐證呢個法庭判決咧係一個教授。個教授咧就係維多利亞大學嘅一個法學教授，就係嗰一個麥里安嘅老師嚟嘅。麥里安啊，即係呢個發現死屍嘅呢個地點嘅嗰個戶主啊，個麥里安啊，佢就係喺呢個維多利亞大學紐西蘭呢個維多利亞嘅法律學院度畢業嘅。哇，咁就好啱喎。咁而且當其時你香港用呢啲咁嘅案例啊，就好少用紐西蘭嘅，多數都係用英國嘅。好少會去到揾紐西蘭啲案例嚟嘅。嗱，呢單嘢就真係奇怪啦。你又咁啱得咁巧係嗰個戶主個老師寫嗰篇嘢，又攞嚟證明呢隻藥唔得。你話有咁啱得咁巧嘅咧？點解？咁所以咧就嗱，呢個又係呢個案件嘅疑點，點解咁啱嘅咧？呢個當然我哋就查咗好多嘢啦。咁我哋亦都即係去到間大學嗰度，去到呢個維多利亞大學嗰度查晒佢幾時畢業啊，連佢嗰啲畢業相啊乜嘢都即係所以咁大沓都抄晒出嚟啦。咁所以咧呢個又係一個巧合嘅地方，就唔俾嗰一份嘅對佢有利嘅報告呈堂。其實就諗住如果食個吐真藥，你講啲嘢對控方有利啊，更加鋤你入罪啦。結果倒翻轉就唔俾佢用啦。咁呢單案件咧，咁啊去到睇下先嚇，佢咧就1973年就2月就審噶啦。咁佢係4月12號咧正式咧就拘捕咗呢個陳漢堂啦，正式拉咗佢啦，就落案告佢謀殺啦。1年之後咧，到73年嘅2月13號，咁就審啦。咁啊審得好快嘅喎，因為你乜嘢都唔俾陪審團考慮，你梗係快啦，係嘛？咁而咧仲有一樣嘢覺得奇怪嘅就係話佢上訴。佢上訴咧係73年4月26號，即係話咧判案之後2個月啦，佢就聽佢上訴啦。咁你呢間案件其實都複雜，一個謀殺案。如果通常一般嚟講，你都1年半載去準備好上訴嘅嘢㗎啦。係啊。佢係2個月咧就即刻去上訴啦。有冇咁快㗎？係啊。
係嘛？即係好唔尋常啊！好唔尋常噶，仲有唔尋常嘅地方係乜嘢啊？嗱，2個月都唔到上訴，一入去即刻就話冇得上訴，駁回咗佢啦嚇。咁然後咧過咗佢被定咗罪之後冇幾耐之後咧，就輪到個死者家人咧就咪真係告阿麥理安太太啦。嗰個法庭都裁定麥理安太太1毫子都唔使賠俾佢家人。嚇，總之就係幾唔公義嘅，一單接一單咁樣落嚟嘅。咁好啦，又講下佢個原審啊，有啲幾奇怪嘅嘢。原審咧就係當年係一個叫李比爵士，係正案察司喎，即係等於而家嘅首席大法官啊，即係最大粒嗰個全個法庭入邊最高級嗰個法官，就走落去呢個原審法庭度審呢單案。係啦，呢個都係好唔尋常噶啦，一般都唔會咁樣自己落去下邊審案噶嘛。咁咧佢其實呢個李比爵士咧就啱啱喺嗰陣時70年到73年咧就做正案察司嘅。佢之前都做咗好耐嘅，係高級副案察司，係61到70年。咁咧佢去走去審呢單案，亦都咁快審完。但係最奇怪係咩咧？嗱，咁佢審完單案就判咗有罪啦，當然係。咁啊上訴咯喎，上訴咧庭咧係由3位法官所組成嘅。第一個咧就係全部都係佢啲下屬啊。係啊。第一個就係百里渠叫做，第二個咧就叫做貝里士，第三個叫麥慕連。咁而呢3個人咧，其中有2個咧就百里渠同埋貝里士咧就爭緊咧就坐下利比個位，因為利比仲有2個月就退休噶啦。咁咧就你老細就嚟退休，要揀邊個坐佢個位，而家就有人嚟上訴啦。你夠唔夠膽話你老細判錯案啊？咁就從判詞睇到咧，就冇話佢判錯案嘅。咁啊，所以一定冇得判錯，冇得推翻啦，係嘛？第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利比你揾個咁高級嘅官降落嚟審呢單，又同佳寧好似啦。佳寧案嗰個貪污法官啊，貝加咪又係自動請纓由高層嘅法院度降落下邊嘅法院度審噶嘛，有古怪咯。所以你見到一咁樣降落嚟，咁呢個最高最大嗰個落嚟審你單嘢，你啲下屬夠膽推翻你咩？唔夠膽噶嘛。咁而嗰2個爭奪嘅人咧，一個就係百里渠，一個就係貝里士。貝里士，百里渠都有啲聲望喎。百里渠就後來成立 ICAC 噶嘛，係嘛？係啊，嗱，百里渠嘅職位其實高級過貝里士添嘅，佢係高級副案察司。貝里士咧都係一個叫做正案察司啫。咁咧百里渠先啦講，咁佢蘇格蘭出世嘅，佢讀咧就係愛丁堡大學咧法律系畢業嘅。咁啊喺香港做過好多職位嘅，九龍嘅裁判司啦、租務法庭庭長啦、高級檢察官啦、地方法院法官啦。咁佢最出名啦，好似頭先講啦，就係就住香港嘅貪污問題咧，展開過一個獨立調查，係佢負責嘅。咁所以成立 ICAC 咧就百里渠嘅功勞好大啦，但係咧利比同百里渠咧就一路都唔啱牙嘅，咁咧就因為就好多法律觀點啊、死刑是否應該廢除呢啲咁嘅問題咧，佢就同佢老細利比成日頂撞噶啦。咁其實利比就唔中意佢嘅，但係唔中意佢都好咧，佢都因為佢個職位係高級過呢個百里渠高級過嗰個貝里士噶嘛，咁所以其實就貝里士同百里渠2個就想搶做呢個首席案察司噶嘛，即係而家嘅終審大法官。咁你一定唔敢得罪你上司啦。咁到最撈尾咧，佢都冇俾人揀到啊，百里渠又俾人叮咗嘅，就揀咗嗰個比較低佢一級嘅貝里士，就做咗呢個首席案察司，就做咗即係而家叫做首席大法官。咁啊麥慕連就更加啦，點會夠膽去即係去頂你嗰個頂頭上司話佢判錯案咧？咁所以呢啲嘢咧，其實都係好古怪嘅咯。覺得就係即係你見到成單嘢入邊嚇，全部都係一班西人、一班白人，佢哋做嗰啲嘢係好難去解釋嘅。咁而咧最撈尾當然啊陳漢堂咧就被判有罪啦，佢個有上訴唔成功啦。咁但係你睇到呢一個小人物，佢係上訴到去咧呢個樞密院嘅。即係合議庭啊，上訴到英國嘅。佢1973年10月嘅時候咧，佢係用使咗人力物力，使盡一切嘅錢，係打甩呢單官司。如果一個有做嘅人啊，你都留翻個錢俾你個女讀書啦，留翻個錢俾你個老婆過日子啦。但係佢唔係，佢攞晒一切嘅能力去打到去樞密院，都係冇辦法翻案。咁就所以咧就係終身監禁嘅。佢本來嗰陣時就係死刑啦，但係因為冇執行啦，就降為終身監禁啦。咁所以咧。你聽完晒成單嘢，第一就係話咧，嗰個科學鑑證真係好流口水嘅，係嘛？你配顏色又唔係睇嗰啲纖維啱唔啱，而且呢個女死者喺嗰度打工行嚟行去，嗰個又行嚟行去打工嘅，你可能好多機會會交叉，再加埋嗰件女裝羊毛衫屬於邊個嘅？
係咪？用咗個套真藥，我肯用啦，你又唔肯俾我呈堂，嗰個呈堂嘅反對理據又咁啱係嗰個麥理安個老師寫嘅，即係佢嗰個學校度出嚟嘅。咁你話呢單嘢審訊時間極短，無端端個大法官降落嚟嚇，之後上訴庭係嗰啲下屬冇錯啦。去做翻呢個上訴嘅庭嘅聆訊，而且入邊呢班人係全部搞埋一堆嘅，嗰個夏利斯又揾呢個被告人洗車嘅，熟悉佢個背景嘅。同埋你見到全部都係一啲外籍人士咯。老實講，係啊，單案所有牽涉有權力嘅人，冇錯啦。嗰個 Rafley 嚇無端端之前又冇話見過佢，又話見佢案，即係總之成單嘢，你而家咁樣聽，你覺得問題大唔大？我覺得問題好大咯。所以咧嗱，陳漢堂1972年嘅時候係42歲，佢如果而家再生，佢幾多歲啊？72年到依家即係50年㗎啦。咁即係陳漢堂好有機會就已經唔喺度啦。咁但係陳漢堂係有個女嘅。如果你聽緊嘅時候，你會唔會知道呢單案嘅一啲內情咧？嗱，我哋仲其實揾到一啲嘢嘅。我哋揾到咧就係有一個打欖球嘅人咧，佢咧就寫咗一本書。咁佢呢個人咧，亦都係一個英國嚟香港嘅一個旅居香港嘅人士啦。咁佢嗰本書咧就係叫做咧 A Fullback Slower Than Your Average Prop。咁呢本書其實就係講咧香港嗰啲打欖球嗰啲嘢嘅，但係佢入邊咧有記載過陳漢堂嘅。佢就啱啱好住咗喺陳漢堂嗰棟大廈嘅。咁佢就話佢租咗呢棟大廈住冇幾耐之後咧。咁咧就嗰個看更就俾人拉咗啦。咁佢話咧，以佢嘅認知，呢個看更好人嘅。咁後來先知原來係謀殺犯。佢同佢老婆都大吃一驚，因為呢個人好錫細蚊仔，成日咧都抱佢嗰個 BB Michael 嘅。咁佢又覺得佢好好人嘅。咁佢個仔就成日同呢個看更玩嘅。咁呢個咧就係入邊咧就所講到咧一個認識佢嘅人嚇就咁樣講，咁就知好錫細蚊仔。咁當然我哋都會睇到佢自己嘅供詞入邊都講，佢好多時候都想同個女喺埋一齊，個女好細。咁你見到佢如果係真係陰公咁樣俾人哋監獄咁樣冤獄咁樣判咗入去咧，佢個女一定係好孤單咁成長嘅。咁而且如果而家咁睇下1972年佢個女係幾歲大，應該都同我哋咁嘅歲數啦，都50幾歲啦。咁如果你仲在世嘅話，我希望你活得好。好難過呢個案，我其實呢單案件我係即係查咗好多資料，好多資料，同埋咧我其實以前寫危險人物嘅時候已經覺得呢個陳漢堂係冤枉嘅。咁所以希望你哋過得好。我盡咗我嘅能力去將呢個案件入邊我認為唔合理嘅地方講出嚟。咁係啦，多謝你哋收睇。好，咁係啦。如果大家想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係 comment、like 同埋share 啦嚇。